你講乜嘢？我唔知你講乜嘢。尋日係咪你帶頭嘅僆仔？唔好扮嘢啦，趙生。尋日指使你嘅係趙生定係神秘人？點解揾人攻擊阿強？咩？仲講我唔知係嘛？琴日唔知我啊嘛？嗱，琴日仲喺度俾成班人企嚟飛佢，得我啊嘛？仲話唔知，得我唔知。琴日你扮嘢！阿強，你咁樣，阿強你幫我講兩句，我去打俾差佬先。我30秒翻嚟，我要揾人保護你。啊，因為直播間唔可以打俾差佬，會違規。李嘉文幫我打正能量。阿強你，反正我要講嘅，你幫我講埋佢得啦。啊，我即刻翻嚟，30秒，我打個電話先。好，冇問題，可能1分鐘左右。李嘉文大家打正能量支持阿強哥。係嗱，靚仔，我可以同我係嘛？變咗你嘅房係嘛？唔係成班兄弟，乜人喺度搏我係嘛？我同你講啊，而家全部人都講阿明總，佢出邊啊有一個女人仲要帶埋肚添啊！你哋知唔知你哋嘅大佬啊？搞埋晒啲咁樣嘅事，我明總知唔知晚晚啊瞓唔着啊？咁多人，佢一直直播咗咁長嘅時間，佢邊有時間溝女啊？咁多靚女一齊啊，圍住我明總啊，冇一個人，明總係冇一個同我哋講咗句偈嘅。而家突然間大咗隻個肚出嚟，話係明總嘅，其他人唔知啫。我阿強日日跟住我明總一齊，明總啊，日日就喺度做埋啲為咗我哋社會嗰啲咁嘅嘢，為咗我哋直播間嗰啲人，每日喺度主持公道，邊日都係搞啲嘢啊！你哋班人，你嗰個大佬啊，就屈我明總，仲係鬼鬼祟祟偷我哋啲資料嚇，我唔知你唔得，唔知你唔得，咁你又冇啊，咁你又冇。冇打。我問你啊，究竟係邊個啊？究竟係邊個叫你哋過嚟噶？我講，係神秘人叫我哋嚟嘅，係佢叫我哋咧將阿趙先生收嘅嗰份資料帶走。收嗰份資料帶走，咪先？琴日我喺度捉到嗰條友過嚟，嗰份資料，琴日咪派人嚟攞咗噶啦。雖然我哋截咗佢打咗鑊金嘅啫，嗰條友淨係知道收咗錢過嚟攞資料，但點解又派你哋過嚟啊？行嗰次做咩啊？即係咁咯，即係第一次去打過去嘅嗰個人咧，即係去咗好耐都冇咩傳翻咩有效嗰啲信息，所以咧神秘人咧覺得肯定係出咗事噶，佢咧咪專登咧就安排我帶人過去睇下咩情況咯。我啱到公司我就發現阿強佢哋手入邊揸住啲資料啦，然之後咧我就想將啲資料搶過嚟，順便咧將阿強解決咗。但阿強嘅身手太好啦，我哋根本就埋唔到身，我冇計，我咪唯有偷偷咁走咗咯。你唔知邊個阿強咧？同你講啊，認住我呢個樣啊，廣州張國榮啊，梁朝偉咁嘅樣啊，最靚仔呢個啊，就係明總旗下第一雙花紅粉阿強啊，同你講。你幾一件叉燒幾件蛋散為我心，熱吻唔夠我抽啊，同你講。仲走啊嘛？我問你，咁你走得咗，點解一個人住喺酒店度？你唔翻去同嗰個神秘人通風報信？點解？我點敢翻去喎？係咪？嗰個神秘人啊，我好了解嘅。如果我哋冇完成佢交代嘅任務嘅話，我哋翻去嘅係會被打，係會被鬧嘅。地獄之苦肯定有嘅，甚至啊，佢會攞我屋企人做威脅嘅，叫我咧為佢做嗰啲唔見得光嘅嘢。我唔翻佢嗰度啊，只不過係想快啲即係籌啲錢，然之後帶住我哋屋企人咧離開深圳啫嘛。哦，即係講你屬於自己走咗出嚟啦，係嘛？即係咁嘅意思，即係話諗住自己走咗翻出去。如果完成唔到任務嘅話，個神秘人就會打我金嘅你係嘛？仲有可能搞埋你屋企人啊？咁你班僆仔啊，我同你講啦，跟嗰啲神秘人做嘢啊，跟嗰啲衰人做嘢咩意思啊？好好地諗下幫佢點樣貢獻下，喺呢個社會度貢獻下得唔得？唔該你啊，如果你唔識呢啲嘢，三觀唔夠正嘅話，每日啊，打開明明呢個直播間，睇我哋明總點樣主持公道，學下啲正路嘅嘢啦。你睇下，幫啲衰人做嘢，做完之後，你睇下做唔掂，仲要搞你屋企人。你睇下跟我明總，我哋每一次出行任務嘅時候，對我哋班兄弟幾好啊！呢啲大佬先跟得過噶嘛，跟嗰啲衰人有咩用啊？算啦，我而家唔話你，我問多你一個問題，你知唔知道趙先生而家究竟喺邊度？嗰個神秘人咁多日一直都喺度刮緊趙先生，你知唔知道趙先生嘅動向喺邊？呢個我真係唔知噶。嗱，但係你講嘅冇錯，神秘人的而且確係好驚趙先生，係嘛？佢琴日晚上咧唔單止咧叫我哋咧將啲資料帶翻去，佢咧仲交代咗我哋另外一個任務，
就係叫我哋喺公司附近守住，即係等到趙先生佢哋711完嘅話，就將佢捉翻去。捉翻去，即係你嘅意思係講嗰個神秘人好驚啊，趙先生咁樣啊，即係唔單止仲要攞資料，仲要交代你任務，守住喺度，即係要夾阿趙先生啦。咁你聽你咁講嘅話，咁即係話呢個趙先生一定有問題。我想問一問你，你哋點解可以相信咁肯定到趙先生會翻嚟啊？佢唔通唔會帶住資料走咗去咩？係嗱，我知道咧，呢啲資料記錄嘅全部都資金記錄，同埋打款俾啲客嘅。佢點解咁緊張啲嘢？佢哋係咪有傷害名種？又想揾得個女人出嚟害有名種，又話歹徒係嘛？我同你講啦，即係咁樣嘅。我聽神秘人講過，佢話一定唔可以俾你哋查到嗰啲即係打款人嘅嗰啲真實嘅信息㗎。咁樣咧就會影響佢喺嗰啲權貴眼入邊嗰啲形象。畢竟咧，即係嗰啲權貴啊，願意同佢合作啊嘛。就係因為嗰啲神秘人咧，嗰啲秘密工作咧做得非常之到位。如果俾你哋查到佢哋嘅身份，咁嗰啲權貴嘅話，肯定唔會放過神秘人嘅。當然咧，亦都唔會放過阿趙先生。嗱，咁樣嚇，阿強，你咁樣，你啱先我睇到啦嚇，你做得非常之好。李嘉文俾個心心俾阿強哥，阿強哥係宇宙最強，李嘉文俾個心心俾佢嚇，宇宙最強就係你啦，真係強哥。你先將呢個僆仔交俾其他兄弟們先，你帶人繼續同我蹲守喺公司附近嘅位置，呢間公司附近嘅位置。嗱，呢3日嚟，趙生肯定會急不及待嘅，忍唔住嘅，越係喺關鍵時候，越係唔可以鬆懈。等佢一出現，馬上同我帶佢翻嚟。好，冇問題，明總，我而家即刻安排兄弟，即刻去做。李嘉文俾個心心俾佢，俾阿強。OK， 李嘉文嚇，我有一種預感嚇，趙生佢肯定會露面啊，因為佢已經咧點講咧，佢已經安靜咗好幾日啦。大家有冇發覺嚇？暴風雨來臨之前咧，都係會風平浪靜嘅。佢而家咧可能咧係急住走佬。咁佢唔可能一直咁樣匿埋噶，佢肯定唔想將，佢肯定係想把對佢不利嘅嘢搞乾淨。而家咧只有呢一份資料喺度，佢肯定會出現，只不過咧時間嘅問題吓。咩話？卓馬打過嚟，連家入嚟，家門卓馬又打過嚟啦，連家入嚟，點啊？卓馬搵我咩事啊？得閒個頭啊！你唔俾我揾你總係打俾我，你咩意思呢？卓馬，明明，我昨晚回去思來想去想了很久，我們2個人真的沒有必要這樣堅持下去了，就一直這樣下去也不是辦法，對你對我都沒有好處，更重要的是對我跟我們的寶寶更沒有好處。咁你就將真相公布於眾啦，唔好喺度阿支阿咗啦。我同你堅持啲乜嘢？我問你啊，唔好喺度假惺惺咁演戲俾人睇啦，唔好發晒姣咁得唔得啊？你好假，你而家唔覺得佢假打個假字？明明，我現在說的就是真的，我現在所說的東西句句都是實情，你還要我告訴別人什麼真相？我今天來找你。就是因為太累了，我很累，我現在每天挺着這麼大的肚子，我每天還要提心吊膽，我每天我就想這孩子平平安安的生下來，外面的人怎麼看我，旁人怎麼對待我都可以都行，你怎麼對我都行，我只求你放過孩子，讓孩子平平安安的生出來，給孩子一條生路。讓我把他安穩的生下來就行。咁你咪生佢落嚟咯，係你唔放過你小朋友，唔係我唔放過你小朋友。你如果係真係想對你小朋友好嘅話，唔該你而家懸崖勒馬做翻個好人。你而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，你先將出邊嗰啲輿論啊同我洗乾淨佢，搞乾淨佢。你生個小朋友關我 Q 事啊？點解要牽扯埋我？係咪啊，家人們？你覺得咁樣合理咩？你而家係蒙面我啊？一邊叫我放過你啊，一邊當我傻仔啊你，任由你宰割，任由你魚肉啊，你冇嘢啊？你心裏到底有沒有裝着我和肚子裏的孩子？你到底有多恨我，才不願意承認我們這段關係？明明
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以我现在的身体条件，我很难平平安安把孩子生下来，我急需要你库房里的3样东西：虫草参用来幫我調養氣血。OK， 唔使講啦，我知道啦，呢啲唔使講啦，你唔使講，李嘉文唔使講，你要嗰3樣嘢咧，得啦，你聽我講，唔使再講呢啲說話。你要嗰3樣嘢咧，我全部知道晒噶啦。李嘉文打出嚟嗰3樣嘢係乜嘢？打出嚟，你來來去去成日講呢幾樣嘢，有乜使乜成日講啫？唔使講啊！我話你知，我知道呢啲嘢係好嘢吓。你用咗呢啲嘢係咪啊？你可以好安穩咁樣，係咪？好安穩咁樣將個小朋友生出嚟嘛？我知啊，使乜你講啫？我知你下一句就講呢啲啦。但係嗰啲小朋友唔係我噶嘛，同我哋一啲關係都冇。啊！你冷靜一點，你聽我說，只有靠着這些東西，我才可以把身子養好，我才可以安穩的把孩子生下來。明明我答應你，等一切塵埃落定之後，孩子歸你，往後你就當作從來沒有認識過我，我們從此互不牽扯就好，好不好？你個小朋友同我一啲關係都冇，我話你知。啊！你仲諗住啲好嘢，憑乜嘢啊？我想問你啊！你冇嘢啊你啊！你如果冇同趙生做嗰啲唔記得講嘅事情，你會有今日嘅下場咩？吓！你本嚟喺西藏好地地嘅，你得嘛？嗰啲西藏嘅靚嘢你自己都食唔到啊！你就知道自己有幾衰啦！天報應啊！你仲同佢哋同流合污？哇！如果你唔參與呢件事情，就係對你仔仔最好嘅安排。你喺西藏而家名聲臭晒噶啦，抵你啊！你俾你家鄉嘅人討厭啊！抵你啊！我落到現在，為什麼被家鄉的所有的人討厭？全都是拜你所賜，還不是因為你？你當初以租置我為家鄉為條件，讓我陪你陪那些客戶，這些事情你都忘了嗎？這些過往你全都忘了嗎？你現在顛倒黑白，你反過來指責我。我當初怎麼會看上你這樣的人？你怎麼這種薄情寡義的負心漢？你問下直播間嘅家人們，我幾時同你拍過拖？我幾時應承過你乜嘢啊？嚟家門我真係冤枉嚟家門，全部點關住亮燈牌。啊！得啦，唔好喺度東扯西扯啦，清且自清。我亦都唔會再解釋噶，好煩啊，同你講嘢。但係咧，你同我小心啲，我同你講，我馬上就會捉到阿趙生噶啦。到時會水落石出，我希望你唔好喊，我同你講下。嚟家門，將正能量打出嚟。明明，你就是個無情無義的人，你根本就沒有同情心，你根本就沒有良心，你任由我跟孩子2個人在外面吃苦受罪。明明，你現在把這些東西給我，我跟寶寶2個人的身體就可以好起來。但是你連這點東西都不捨得給我們，你就是個壞人。長媽，嗱你自己諗一諗下，趙生咧跟咗呢個神秘人咁多年，呢個神秘人都會對阿趙生動咗呢個殺機。殺心，神秘人同趙生嘅關係綁定得咁深，佢都捨得喐手，更加冇提你呢個女人啊！人哋嘅人生軌跡咧，或許係你一個借鑒，且行且珍惜，好唔好？如果你真係為咗小朋友好嘅話，你就將說話講清楚，我可以派人保護你。但係如果你選擇繼續而家嘅路嘅話咧，咁我只能夠咧，真係講係咁先啦。你就是想挑撥我們的關係，你不想負責就算了，你還在這裡胡說八道些什麼？你沒有必要在我耳邊說風涼話，我會讓你付出代價的。再見。傻更更嘅都講嘢，你家人們啊，呢個卓馬咧俾呢個利益蒙蔽咗雙眼，佢願意聽神秘人嘅安排，都唔聽我哋一啲啲嘅勸告。
我話你知，如果係咁嘅話，你只有一種可能性就係卓瑪知道佢自己冇辦法抽身啦，佢已經泥足深陷啦，佢只有一條路，就係死路，佢冇辦法回頭啦。畢竟佢做呢啲嘢對我哋造成嘅影響真係好大，佢又唔敢背叛神秘人，佢只能夠聽神秘人嘅安排。我爸爸嚟咗，我知。點啊，阿袁生，揾我咩事啊？哎呀，明啊，仔，阿伯咧就想嚟同你傾下卓瑪呢件事。呢件事已經搞咗咁耐啦，你都煩啦，你可唔可以嗱聲將件事搞掂咗佢啊？係咁樣嘅吓，你覺得我唔想解決咩？唔係因為你喺度從中作梗咯。如果冇你，呢件事早就搞掂啦。多謝你啊！咩啊？咩多謝我啊？點會講我啫？咩都冇做，睇嚟咧，你嘅衰仔仲係咁硬頸，係都唔認自己做錯嘢嘅。你其實而家好簡單，將啲好嘢俾阿卓瑪，俾佢咪得咯，係咪啊？佢而家唔肯做個親子啊，就係因為佢嘅身體差嘛。到時你俾咗佢用咗咯，佢營養跟得翻，咁咪同你做鑑定。你真係冇搞過佢，咪大家都證明晒咯。你家人們，你真係好奇怪嘅，我好好奇你點解一直要幫卓瑪講好說話咧？個小朋友係邊個嘅？我唔清楚，但係一定唔係我嘅。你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，我可以提醒你，冇將即係冇點講啊？冇把良心當狗吠，好嘛？我驚你對人真心，人哋咧真係唔一定咁對你噶，佢可能利用緊你啊！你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，你都傻嘅，你都忽忽地嘅，啊邊有仔啊？教個老豆做嘢啊！哼，你真係食得大頭再多啦，鬧老豆咩意思啊？邊有人利用我啊？咁多年嚟啊，我遠山從頭到尾得我利用人，邊個咁把炮利用到我啊？哼，發暈！做咩啊衰仔？講得啱啊！吓！定係得我有利用人，冇人利用我嘅。嗱，老實講啊，我睇你真係唔係好明白。我而家唔怕同你講，呢個小朋友，你家人要唔要講咧？要唔要講？我同你講實話，呢個小朋友啊，要唔要講啊？家人們，你哋話要唔要講？講咩啊？講咩講啊？有咩好講啊？就好明顯啦，係你嘅衰仔。嗱，呢個小朋友唔係你噶，亦都唔係我噶，係神秘人噶。你日日傻更更咁跑前跑後，最後幫人哋做嫁衣，你唔覺得好悲催嘅咩？哼！你真係以為自己好醒啊！全世界最蠢就係你啦！你傻你？你咁講乜嘢啊？有乜可能啊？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嘅。你就係食你啊，自己懶醒，其實豬頭炳。卓瑪有乜可能呃我啊？啊，我明啦，你個衰仔而家想反將我一軍，哦，想我哋自相殘殺啊，攬炒啊！哼，你老豆我啊，鬼咁精啊，我先唔信你亂噏24啊！嗱，家人們，你仲未睇清楚局勢啊，袁生。而家趙生嘅下場咧，就係你將來嘅下場。趙生係第一個被處理嘅人，接下嚟輪到邊個？你心裏冇數咩？你而家替佢做呢啲咁嘅衰嘢，我話你知，佢哋唔會幫你兜底嘅。仲有啊，你想飲蟲草心，用蟲草心，用白蟲草，再撞雪心。你俾啲我，俾啲我。你唔好諗啊！我同你講下，
嗯，喂，你俾啲嚟啊！喂，哎呀俾啲嚟啊！喂，仔啊，俾啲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老豆收皮整完呢樣嘢之後，好多女中意我啊！唔好講呢啲嘢啦吓，我本嚟而家好攰嘅。多謝呢啲家人們，多謝佢啊！飲俾佢睇，可以啦，而家啊，哎呀，我話你知喂，留翻啖嚟啊！喂，冇你份，呢個太蠢啦你小心啊，俾人榨乾你啊，冇價值啦，一腳踢開你啊，抵你啊！哼，你都戇夸夸嘅，你老豆啲嘢啊，幾時輪到你個仔嚟理啊？嗱，你就答我個問題，嗰啲嘢你俾定唔俾？你知唔知啊？呢啲嘢啊，出邊啊有銀紙啊都買唔到嘅，有家冇市啊，知唔知啊？發瘟嗰度拎出去拍賣啊，分分鐘啊一條係一條啊，6位數起步啊！你攞住啲咁嘅嘢唔當寶，哇！真係當佢禾稈草就散俾你直播間嗰啲，喂，嗰啲老嘢喎，老豆你都唔親你啲契爺契媽，喂，嗰班人窮到窿啊，刮痧都冇噶喎，邊會用啲咁好嘅嘢啊？你係咪浪費資源先衰仔？老豆點教你噶？嗱，你嘅事情咧，我講過，我唔會再理噶啦。我個事情你都唔使理啊。呢啲嘢咧係我噶。係阿敏裝多壺過嚟，飲俾佢睇。喂，你個衰仔你係咩機啊？阿敏裝多壺你係咪？哎呀，隻車老豆啊！你個衰仔，裝整多壺你咩意思啊？喂，冇，喂，你，我話你知，俾噶。我想俾邊個就俾邊個。你家人們邊個想要？邊個想要打一字家人們。講真嘅吓，阿敏你幫我登記一下先，要登記一下嘅吓，係啦，登記清楚，因為的而且確真係好少，好稀缺。嗱，我講晒噶啦，我該講晒噶啦，我好言勸你不聽，後果自負。好聲好氣，你唔聽係嘛？好啊，咁睇下點，食蕉連皮啊你！好啊，嗱，家人們，我覺得咧，我老豆咧已經傻到呢個地步啦。我覺得佢咧，講真，佢而家唔願意承認呢個事嘅真相，有極大部分嘅原因係因為面子問題，佢唔願意承認自己係小丑，就好似我哋生活中好多人中意打腫自己嘅面啦，然之後扮肥仔咁樣，呢個道理大家應該明白吓。但係其實咧，講真一句，咁樣唔會俾人哋睇得起佢，反而會更加睇唔起佢。佢而家就係典型嘅打腫自己嘅面，扮肥仔。二奶仔揾我，切入嚟。點啊？二奶仔想同我傾？